本頻道由 TBRM 環保精密礦蛋贊助播出。我想做戰地記者啊！我想做戰地記者啊！大家好，又係我阿 Sam 啦，歡迎今日跟我嚟到 Landing Zone 繼續打 CQB。最近都好多人問我啊，究竟呢個場係咪執咗啊？咁人哋唔係執咗，只係改咗名嘅。咁而家新名咧就叫做 Project Oasis。咁大家記得留意翻啦。咁呢場 game 咧，我哋又跟翻阿 Tom 啊，去裝佢嘅朋友搞嘅攻防戰 game mode 啊。如果你仲未訂閱阿 Tom 嘅 channel 咧，花你10秒時間撳一撳上面條 link，希望今個月啊可以幫佢衝到1000啦。咁先簡單介紹一下玩法先。咁成個 game 咧會玩10分鐘嘅，有一隊咧會喺2樓度守住，而其他人嘅目標啊當然係衝上去殺晒佢哋啦。咁當遊戲時間過咗7分鐘之後咧，喺2樓防守嘅隊伍咧就要設法喺場地嘅3個出口撤離，只要有2個人成功撤離咧，咁佢哋就贏噶啦。另外防守方咧仲有醫護兵嘅，咁但係我哋先開 game，陣間有機會再講啦。後面有冇人睇緊啊？呢度有人彈，有人彈，前梯彈。hit。咁每當防守方嘅人死咗咧，我哋可以自己行過去揾 medic， 或者咧 medic 過嚟拍我哋10下，咁我哋就可以重新噶啦。喂 medic， 過嚟，行過。OK， 我哋睇翻呢邊，睇翻呢邊。但係如果 medic 死咗嘅話咧，就只有2次自救嘅機會。打咗。師兄送啊！收到。單咗。下邊正義個方向。打咗。啊，好攰。小休。冇得搞，未有得搞住。出邊有一隻，小心！哇！屌，阿桑嚟噶！hit， 後面，小心後面俾人打！上咗嚟，後面嗰個頭。喂，邊路撤離話？走！褪 ，Go！ 拜拜！冇啊，一條命。另外啊，當去到撤離時段啊，所有人都會變翻一槍死，冇得再救啦。腰落 ，Go！
原本我哋計劃咧就喺廁所嗰度門離開㗎，咁但係因為咧呢場係第一場，所以應該唔記得咗開呢度門啦，搞到我哋而家走唔到，唔知點算好。係咪真唔得啊？淨係可唔可以第二度走啊？啊死！封咗啊！對面二樓一隻單咗，哇！仲有一隻對面二樓。有個盾喺對面。好攰啊！好攰啊！好，過翻呢個嗰度先，唔打呢邊住，好慢料啊！過翻。知道。仲有一嚿咩？呢個有啊，有一嚿，差唔多一。咩啊 ？End game 啊！我哋都冇得救乜救你啫？一槍死啊嘛 ！End game 啊！大家可以回家啦！呢度 ，Hit me baby one more time，Hit me baby one more time 哦。喂，唔係呢個。咁喺呢度插播一下啦，大家都應該知道我每一場 game 都係用 TBLM 嘅環保精密鋼彈噶啦。而家除咗喺昌街門市可以買到之外啊，亦都可以透過 EAG 嘅網站去訂購你需要嘅 BB 彈。網址我已經放咗喺下邊資訊欄，有需要記得 click 入去睇下啦。好撚多，再下個呢，準備。再車，keep 住車，連續車，過嚟連續車。單條，go hit！ 啊屌！唔係上到啊！硬爆啦！屌硬爆啦！硬爆入去啦！唔好等啦，硬爆啦！
好企高啊，會俾個你先。喂，屌！我上去啦！哇！屌，走啊走啊走啊！呢度錢你不如咁啊！槍算唔算？唔算啦。咁撚準啊！我嗰度。打唔打到？哦。Surprise, motherfucker! 單一單一。嚟咯，去！我冇彈打佢啊！唔得，我有啲驚啊！我喺度做戰機算啦。我想做戰地記者咋，我想做戰地記者咋。阿 Sam 係戰地記者嚟噶，唔好打，阿 Sam 喺上邊。戰地記者，戰地記者，冷靜啊！死咗，好快！戰機！辛苦晒。